好，咁啊，而家將會有間放租屋啊，咁啊將會係放租。咁呢個位置咧，而家右手邊係一間 Sainsbury Local 啦，咁啊左邊睇唔到嘅，咁就係間藥房同埋一間 Co-op 便利店。咁啊放租屋咧就喺前少少。呢度咧就係 Warrington 嘅 WA1嘅 Woolston 區啊 ，WA14嘅位置。好，咁啊我係威人啦，啊領航威人啦。咁間屋嘅位置咧，咁就啱啱過咗紅燈之後嘅右手邊。好，我偷少少位先。咁就係呢一間。好，咁就係呢一間。咁啊一條片過啦。咁喺呢度嚟咧，都係一個學校網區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就係一條片過，咁啊影下即係呢度嘅學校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係步行嘅，咁啊可以行呢邊就得，咁行啱啱經過個紅燈，多數應該行啱啱經過個紅燈，咁啊過馬路。因為3間學校咧，同埋一間中學咧，都喺即係對面街方向。咁雖然間屋咧係喺呢個叫做馬路邊啦，咁但係咧其實英國嘅屋咧，雖然近馬路邊咧，其實又唔會話真係太嘈，因為我自己都係住喺馬路邊嘅屋。咁啊，始終都係雙層玻璃啦。咁亦都加埋咧，咁間屋同呢個馬路咧，亦都唔係話真係貼。咁啊，前面仲有一個即係一個停車位地咁上下大嘅地方。咁加上即係Warrington嘅特色咧，就係夜晚都好少車啊！基本上夜晚收工之後翻到屋企咧，都冇人會即係揸車出嚟。係啦，有呢個鏡頭啊，我冇影到。咁先影先。咁右手邊咧，咁係一個社區設施，咁兜埋先。呢度咧就有圖書館。咁不過咧前一排咧就話因為使用量嘅問題咧，圖書館就將會 close。咁但係亦都好似經過爭取之後咧，咁可以即係會再開翻嘅。咁我喺度掉頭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圖書館啦，入邊有暖水泳池啦，即係同埋一個足球場啦，亦都有健身室。咁啊，足球場嘅草地咧，咁其實有時平時我都同阿仔咧喺度練下波、跑下步嘅，咁啊唔需要 book 場嘅。啱啱鏡頭咧，我就喺左手邊呢條馬路過嚟，即係而家好似黃色呢架車咁。好，我先俾佢行先。好，咁啊一片過啦。咁啊最近嘅學校咧，咁就係左手邊呢度啦。呢有間幼稚園啦，幼稚園隔離呢個綠色網呢個範圍咧就係一間小學 ，Woolston Community Primary School 啊。呢一間小學，咁有小朋友咧就喺度操場玩緊啊。好，本來唔應該轉左嘅，不過而家想轉左咧，就令到即係大家更加清晰個位置。咁啊，朝頭早咧，啲同學仔都係咁樣過馬路翻學啦。即係而家唔係跟父母車嘅話咧，就係咁樣過馬路。不過咧，我要掉頭先講得到嗰個位置方向嘅。好，呢度未掉頭啦。呢度有幾間嘅賓格樓屋，咁呢度咧都呢幾條街咧都係一啲賓格樓屋嘅地方為止。咁當然，如果比較熟呢度環境嘅人咧，就會知道啱啱間屋喺邊個位置啦。咁而家一啲唔太熟嘅咧，咁我就指個方向。咁間屋咧就係算近啲先，咁就係呢一間。呢一間啱啱架車遮住咗，過咗呢一間。冇 sorry 啊，呢一間係啦，前面有啲黃色花擋住嗰度，係啦，黃色花擋住嗰度。
咁所以咧佢就可以經過呢度嘅紅綠燈，咁啊過馬路，咁跟住咧就翻學啦。咁啲同學仔都咁翻嚟嘅。有時而家行路翻學，可能仲快過揸車。揸車仲要經過即係等燈位啦，轉左轉右。OK， 咁右手邊就啱呢間學校啦 ，Woolston Community Primary School。咁啱啱咧，我就喺呢一條街轉出嚟嘅。呢條街嘅街尾，去到街尾咧就係啱講緊嗰個社區設施啦。呢個圖書館啊、暖水泳池啊、健身室等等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啲小學生係上緊堂啦，喺操場。應該係小息時間，好開心。咁我其中一個客咧就喺呢度有間屋嘅，咁佢小朋友喺度讀書。咁我都其實好羨慕佢啊！右手邊係一間幼稚園嚟㗎，即係話入小學之前幼稚園就喺呢度。OK， 我好羨慕佢嘅原因就係，咁佢個窗口就係望到即係呢間學校啦。咁所以佢嘅小朋友喺度即係放小息啊，上體育堂咧，咁佢嚴格嚟講，佢真係可以睇得到。咁但係我哋咧就唔會去即係學校睇小朋友上堂啦，因為會對即係學校管理有騷擾。但係住正間屋喺對面咧，咁就 OK 嘅。好，咁鏡頭對住咧就係呢間即係喺 Woolston 區一間重點嘅中學啦，亦都係目前 Wellington 區裏邊咧一間 outstanding 嘅中學 ，King's Leadership Academy Wellington。咁呢個應該係老師或者係教務處職員啦，慢慢放翻嚟啦。OK， 所以好近嘅咋，咁都係行路5分鐘，揸車可能都要2分鐘。OK， 好，啱啱我架車就喺對面咁過嚟啦。啱講咗啦，就係 Woolston 區有3間小學，1間中學，咁另一間小學咧就喺前邊右手邊，右手邊呢度一間天主教嘅小學 St. Peter's。咁當然係天主教優先啦，會收啦。咁但係都知道有啲客戶咧，佢哋唔係天主教都入讀到嘅。咁呢間亦都係屬於 outstanding 嘅一個評級。咁第3間小學都好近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度咧3間小學1間中學咧，其實基本上都係3兩條街嘅位置嘅啫。咁就係 Amping Drive 呢度。咁第3間小學咧就係呢間啦，左手邊。Woolston Church of England 一間即係基督教聖公會嘅一個管理嘅小學。咁我都唔算客戶嘅，個小朋友喺度讀緊書啊。咁再一片過啦再未停啦。咁影埋呢度咧，就喺 Woolston 區咧有3間嘅便利店，除咗啱啱開機嗰陣時，即係開鏡頭嗰陣時咧。有間 Sainsbury Local， 有間 Local 之外，有間 Co-op 之外咧，咁 Co-op 因為影唔到個鏡頭所以喺藥房隔離嗰度。咁另外第3間就係呢間啦 ，Tesco Express。咁樓上有間診所，咁牙醫嚟嘅，咁我哋小朋友去驗埋都係呢一度。咁下低咧就有呢個爸爸 shop， 亦都有間藥鋪。咁我再繼續一片過。之前呢度左邊有間屋咧，都係放售嘅。咁嗰陣時都同客戶介紹過，不過即係覺得嗰間屋嘅位置各樣咧都更加理想，咁所以最終係揀咗嗰間。咁啱呢度其中一間咧就之前都睇過嘅。咁而家咧就去翻間屋度，咁啊還完咗一個 circle 啦左手邊咁係一個 corner 位咧，就係一間餐廳或者啲係酒吧。不過呢度嘅酒吧咧都係一啲即係睇波一啲中上年紀喺度飲下啤酒、飲下紅酒、飲下咖啡嘅地方。好，咁呢度就係 Manchester Road 啦。
咁如果轉左咧就係去曼城方向，或者如果出 highway 咧去邊度都好咧，都而家呢度轉左。咁大概揸車分零鐘度咧就已經去到呢個路口，咁啊接駁任何嘅 motorway 去任何地方啦。包括如果去倫敦啊、去蘇格蘭啊、去邊都好啦，咁其實就轉啱轉左。咁而家鏡頭直望嘅地方就入翻市中心啦，即係啱啱開機嘅位置，而家去翻間屋嘅位置。咁都係啦，如果有興趣租屋嘅，咁啊可以聯絡翻我啦。香港嘅 WhatsApp 號碼53665444，咁或者其他需求嘅，咁有可能想投資者想買屋放租啦，或者係有業主啊需要放租啦，咁都可以聯絡本人。係啦，咁啊我喺度做咗唔經唔覺都5年幾啦，做地產代理業務。好，咁間屋就係呢一度，咁一個循環啦。咁我嘅 WhatsApp 號碼咧就係53665444。好，咁啊到呢度咁除咗恭喜業主之外咧，亦都即係希望揾到一個即係有緣嘅租客啦。好，到呢度完，香港人加油！